嗱，下一樣嘢咧，我想傾嘅就係嗰個65場出場門檻門檻， ，yeah，係啦，解釋一下。係攞翻你本天書出嚟先。攞翻我係啦，我先啦。嗱，其實咧好簡單，但係有少少複雜嘅。嗱，呢個係一個攞獎生死線啦。你要打夠65場咧，你先可以攞到某一啲嘅獎項嘅，即係一啲最高榮譽嘅個人獎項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有少少灰色地帶嘅喎。嗱，每一場係點計咧？你要打夠20分鐘或以上咧，先計一場嘅。嗯。即係你唔可以就咁着換衫坐喺度，咁啊又當一場啦。咁同埋佢有啲叫額外名額嘅，咁就2場嘅。即係如果你有啲場數係打15至20分鐘嘅，唔夠數嘅，佢 allow 你2場嘅，咁都可以計落季尾65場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灰色地帶特殊位喺邊咧？就係如果你打62至64場，然後傷咗啦，但係你傷咗之前咧，你係打夠85% 嘅比賽咧，都可以攞獎嘅。嗯。咁如果你轉隊咧，咁就好容易計啦。你轉隊，總之你係 NBA 嘅隊啦，你打夠65場就 OK 啦。嗱，咁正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我覺得太複雜。我其實就唔贊成有呢個嘢嘅。嗱，因為嗱，再俾我講多少少，因為咧，就算你睇今年有好多人真係好唔好彩啦，活塞 Cade Cunningham 爆咗肺，真係估唔到打64場，爭少少。Luka 傷咗，真係好可惜。係啦，Luka 傷咗，爭少少，又係爭過1-2場。咁但係 OK，即係過到門檻嗰啲人啦，SGA 啦。Wemby 啦，其實都係啱啱好嘅啫。我諗佢都係專登出嗰10零分鐘去攞到嗰個資格嘅啫。Jokic 啦，都係掹車邊㗎啦。係啦。咁講真啦，有呢3個人喺度啦，就算 Cunningham 同埋 Luka 係冇傷到嘅，其實佢哋可能都係陪跑嘅啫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到頭嚟都係咁啦。需唔需要65場呢個咁複雜嘅嘢喺度咧？我有另一個睇法喎，即係始終 NBA 說到底都係生意啊嘛。其實運動同埋商業運作係的確係好難完全分開嘅。咁如果要有人投資或者將個 show 做得好，將嗰個聯賽嘅營運做得好，咁就要球星出場。即係65個 game rules 呢件事係緣起就係有太多球星做輪休，即係可能 Kawhi 啊或者其他啦，即係唔係淨係 Kawhi 都會有呢個考慮。咁結果可能有啲專登買嚟入場，哇！我可能飛過幾個州過嚟睇你一場波，咁我就睇唔到啦。或者可能電視嘅轉播，可能廣告商買咗你嗰個時段，但係嗰場波原來冇戲碼。咁最後嗰個商業嘅運作，如果唔能夠即係互相 win-win 嘅話，慢慢投資少啲，跟住球星個收入又少咗，最後尾都係球星自己食飯嘅啫喎。係 ，that's why 唔可以攞獎咯，因為唔攞獎就冇 bonus 啊嘛。係啦，其實最後尾又係關係到商業運作佢嗰個 contract。所以我嘅睇法咧，其實係今年叫第一年搞，我覺得可以再 massage 下嗰個65嘅 standard。甚至咧做一啲可能大家都冇乜心機聽，但係其實又真係有個需要性喺度，就係裏邊嗰個調節嘅方法。我自己睇法咧，其實一開季嘅時候咧，我唔係好留意到有65場呢個 requirement 嘅。我諗因為大家都喺度摸索緊65場有幾難搣，或者你真係認真打嘅時候，嗰65場。對個球星嘅體能，即係佢哋因為真係2-3日打一場，甚至 back to back 啦。究竟佢體能負唔負荷到啊？係咪真係咁唔好彩啊？今次見到有好多都好唔好彩，係唔好彩到64場。係啊，即係爭啲咁樣。咁即係話其實我可能同資方舉例，即係阿銀叔啦，同阿銀叔個心水爭少少咧，就已經可以處理到呢啲即係期望落差㗎啦。譬如會唔會係60場？或者佢當中嗰個走盞位，而家有2場嘅走盞位，個走盞位會唔會多啲咧？譬如好似阿 Cade 或者係 Luka 呢一種，佢堅受傷嘅，喺個場度傷俾你睇嘅，即係啦，唔係咁無可厚非啦，唔係射波嘅，即係唔係我call 自己識 lift 係喺屋企唔舒服，係真係喺公司嘅地方出現嘅一個問題，可唔可以豁免咧？或者都以往都有啲 case， 譬如係要陪家人啊，即係好似 Jrue Holiday 啊，等等或者有紅事白事，可唔可能又有啲彈性咧？咁我覺得慢慢拉近翻個球迷
同呢個 rules 嘅期望，然後投資方或者喺商業角度嗰個考慮。係。Danny Green 同埋阿 Wemby 都有講過咧，其實如果用 minutes 去計呢樣嘢，會唔會係好過用 games 嘅？你哋又覺得點？我覺得就算你難計啲係咪有？哇！NBA 咁多錢咁多人，我相信佢哋一定計到嘅。但係我覺得其實個問題都係存在咯，因為我覺得個 principle 即係我覺得最主要嘅問題，我明嘅係商業社會啲星一定要打波去，你收幾百萬梗係打波俾我睇啦。但係我覺得人咧永遠都會走法律啦。即係你啲規則冚嚟冚去都係啦，你啲規則係即係譬如你頭先 suggest 嗰樣嘢話，不如60場啦。講真，如果有60場多啲走盞位，其實佢都係揀嚟打嘅啫嘛。係，就會有59場嘅問題。係啊，嚟緊對第一種子嘅，咁我呢個 road trip 我就 skip 呢一場 ，skip 呢一場 ，skip 呢一場。佢唔會理你有邊個人嚟睇啊，或者係咪喺 NBC 嗰度播啊？佢唔會理呢啲嘢噶嘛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問題始終都係存在嘅。係咯。就你哋又點睇咧？或者真係留幾個人？你哋係咯？你哋覺得點樣可以打擊到啲球星唔好成日即係唞啦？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又可以娛樂到我哋呢班 fans 咧？係咯，即係你哋覺得嗰個係咯個中間位喺邊咧？